山楂泡茶啊！我呢度邊度有特產啊，老細？邊度有特產啊？羅定就有特產，呢度冇特產。荔枝3月紅，酸冧冧嘅你又唔食。哦，嗰啲係專門係噴灶台㗎，兩號。邊度有荔枝菌啊？冇啊。黃色嗰啲洗液係專門洗灶台㗎，嗰啲都係。我都未食過荔枝菌，以前好細嗰陣時有食過啊。都唔知幾耐世界啦，細嗰陣時就覺得好多荔枝菌喎。勝哥哥，你有冇食過荔枝菌啊？勝哥哥，我哋羅定嗰邊以前啊好多㗎，而家好難揾到有。越山嘅地方越多，冇啊？荔枝菌有啊，有食過好多啊。因為我哋嗰邊山多啊，求其上山都可以揾到。而家呢，你上山係揾唔到個。你啊，梗係啦，咁識食啊，幾嚿水一斤，細細條嗰啲你要嚿幾水？喺邊度揾過來㗎嘛？喺嗰啲墳墓旁邊最多㗎，你敢食咪啦？荔枝菌咪同我嗰啲蘑菇差唔多㗎，阿成哥哥同嗰啲蘑菇啊，係啊！我以前檢啊，我以前細嗰陣時檢，我唔靠近嗰啲墳墓嗰度檢㗎。我都喺嗰啲樹底下嗰啲檢，笑乜嘢啊？事實係喎，真㗎，只有嗰啲地方樹底下都算少啦，真係喺嗰啲墓嘅旁邊係最多，墓嘅出邊嗰啲啊，周圍附近嗰啲啊，6月份最多係咪啊？以前我哋一落完雨出咗太陽，中午嗰陣時上山佢就好多好多㗎，冇有使驚，即係證明你食咗好多㗎啦。早晨啊，朱生，有㗎，白毒山有㗎喎。早晨。即係等於嗰啲咩啊？等於嗰啲阿兩號，等於生枝頭當糯米糍，係咪？生枝頭同埋糯米糍係咪好似㗎？搞什麼？嚟瀏覽下小黃車啊，幫我落一單啊！搞什麼啊？咪出嚟吹水咯，傾偈咯。增城荔枝菌多咩？一般般，我覺得一般般。我覺得我哋羅定嗰邊仲多。係啊，羅定嗰邊仲多㗎。白毒山又好多㗎，你哋唔識分嘅咧就係啊，唔識分嘅咧就好容易乜嘢㗎，好容易會執錯㗎。所以你喺出邊啊，喺出邊市場嗰啲買嗰啲荔枝菌啊，1354，佢自己佢都唔知道邊啲係荔枝菌㗎，真係㗎，即係好似嗰啲荔枝咁樣，
喂，阿公子哥，你知道乜嘢叫做生枝頭嗎？生枝頭同埋糯米糍係咪好似㗎？有好多人咧，佢就生枝頭當糯米糍賣個，賣到高價錢啊嘛，係嘛？但係人哋生枝頭食得喎，白讀生係唔食得喎，你咁諗喎。